好多人以為只要向神明祈求，命運就會因此而改變。但係喺古希臘神話當中，赫卡蒂從來就唔係一個幫人完成願望嘅女神，佢係道路嘅守護者，亦都係十字路口嘅引路人。佢唔會幫你去做決定，亦都唔會幫你走完你嘅人生，而佢可以帶嚟嘅嘢，正正就係喺迷失方向嘅時候，等你可以睇到，原來真正阻擋你嘅，從來唔係命運，而係恐懼，同埋唔夠膽踏出第一步嘅自己。赫卡蒂唔會為你開門，但係佢會為你揾到道門，而真正推開嗰道門嘅人，始終都係你。今晚我哋喺赫卡蒂深夜電台繼續呢場對話。